先。我先。你先咩？你幾多啊？我84。你幾多歲啊？你問好歲冇事。我先啊嘛。係。冇事。我先就咩啊？咁話叫你過嚟坑口村食啊！坑口村嗰間正啊！嚇開咗咩啊？冇開啊！得擺喺度㗎嘛，嗰間我個人。皇宮本總店嚟㗎。唔知啊，我太耐入去唔知有乜嘢。皇宮本總店啊嘛，不嬲喺度嘅。哇！你隻錶好高級。知喎，但係真係你咁講出嚟。你仲有啲料啊！你爭緊自己啊！封個人，一隻啊！你仲爭啊？啦，一隻係咁應該冇辦法喎。唔俾我打10牌，冇辦法啦。食魚。加4蚊啫。你一兩隻啊呢度220。總共220啊。都未出天女獸，未足面你啦。我俾大氣真係俾大我就算啦。唔係算啦，我同你賭鋪好大嘅先。好啊，咁我出 SP 咯。出 SP。OK。你贏嘅10分。不過就冇到藥啦。係啦。10分。51。你先。擺咁精。打攪。扣自己2隻不識一齊。有啲咩陰謀？加埋張運湖底添喎。富華值100。呢隻睇人攞隻正真點頭啊！可以，係啊，可以。記唔記得天6塊黐線？2隻6塊黐線。我棄權啦又。左一。係。先。咁你都想殺夠細冇牛啊？怪佢收翻佢啊！殺夠細冇牛。大價。溫泉魚。嗰隻手啊。我冇放咗大陸起翻嚟。28。驚啦！驚。打死我！如果先人自己翻翻，啲人自己翻嚟㗎嘛，咁得意。因為啲人哋成日啲人講。係啊。咁你可以。
呢隻哇，都係冇轉啊！哇，跟住得90啫喎。自己小花出嚟你知。死點出？毒藥啦，冇啦。冇啊，冇抽，咁易抽到毒藥。毒藥冇咁易嘅。我抽一都係。嚟先。今次有咩瑞士嘅？次次都係咁樣。聖冇嘢出，為跟埋，你最多拉你一兩粒星嘅出。number 嚟687。我係魚，嗌住你先。有鎖啦，就係俾你，就係於我數出鎖，其實我唔係啊。呢隻唔係呢隻，去。哇！抽你神手啊，大佬！都唔係好掂啫。啊！攞翻嚟又點算啊？抽撚毒藥俾我得唔得？啊！抽到你都要開到，有機會。到我跟住。美國嘅，係嗰啲勁啲殺個背先。唱歌仔。呢張呢張有冇用㗎？都唔得啊。SP 喺度。好啦好啦，冇得揀我都。唔係，即係佢20冇得揀啊！名即係點先？有一揀你唔出咪俾我攞埋佢咯。咁啊輸咗梗唔得，劇本唔可以咁嘅狗啊！好先，我快啲，我先。真係機啊！你要有3萬6啊！3萬6。冇一堆啊冇啊！你反得第二個哦，收二位喎。鎖，攞掂咗先。唔係啊，拉大係可以鎖到啊。鎖冇用㗎，鎖冇用㗎，打嘢唔使落鎖㗎，係點都出到落㗎。冇啊，咁你就唔記得要落埋先啦。即係唔尊重啊嘛。3張豆報警啊，佢嗰張咧，我唔記得係直鎖嚟嘅。布拎呀，布拎拎擺啲人放。今次嗰人鎖，好3個豆。咁衰得唔得啊？人係咪？我唔知喎，我諗我諗衰人。走人啦，走人。我又唔翻嚟家。咁大個頭先。而且佢用佢呢啲係直鎖加夾劇，即係巴布。我依個上班你都冇必要起過下。玩啊，好有最後多咗。我都有。嗰個劇嚟㗎嘛。就啲人話新個修正會好啲，你用暗係修正。不過我呢轉新版即係如果你嗰個新咁影緊軍，你個信用比例大翻啲，其實你就相對輸力量。唔好揀，唔使咁認真佢啲啫。我因為我兄弟唔係交流就多啲熟悉，但係好似唔係玩㗎。咁啊，不如睇嚟都係我特殊。你木瓜嗱，冇係靠嘢㗎，每彎每都咁多錢咧。你請唔到幾多錢買啊？識用㗎嘛？我大喎，出唔出？8-9依家係啊。做咁多嘢，我又係要俾個8開我，咁樣我卡。女人邊啲型啊？我呢啲嘢冇人諗陣。你都冇嘢啊？我冇係男人就我呢個嘢。唉，呢個搞落鎖最講音。
你就有反擊機會，未齊牌啊！290，不過我太咗我哋睇片先啦，再講啦。或者我哋睇先啦。都睇得屌有得贏啦！屌幾撚驚你嗰隻？好男人晒。光線幾撚驚殺機械有咩出過？出過我就出幾隻？呢哇！你嗰個釘咗啊！殺手魔，收翻去，得唔得嘅有咗？唔出嚟，出唔係得8分。70，好似嚟先，我25歲。西貢嗰個啊！西貢嗰個西貢仔，睇個袋。我先。我哋知西貢仔。你同我攞啲嘢。哦，好啊，好啊。左場。群雄出唔出？有冇落埋八爪魚？你可以打水線啊，落水所嘅做交流。7張手牌。係啊，男其實想打70定50？ 90男70好似70好似好少。 90男，但係你好多男都係90有陰謀喎，細打埋。唔係90打晒啊！點出？冇所謂咩都係得嗰啲嘢啫喎。係。我哋開翻機械錢喎，我覺得係咪啊？唔係，我諗翻下鋪打，冇辦法我上唔到打 SP 啊，我上唔到打 SP 啊。我下鋪應該打尾葉應該。嚇有尾葉下鋪？我以為咁鋪開翻打閃光啊，所以我焗住出天災，因為我得送華。呢啲牌呢啲嘢我哋未上。冇辦法，呢啲機械雙殺。好啦，到。